你好多時你會邊度去買零食或者揾零食抄嘢食嘅咧？先咧就係以前讀書對面嗰間士多，咁個個都會去嗰間士多嗰度，咁買完嘢就過翻條馬路咧，咁就即係翻學噶啦。咁但係你學校入邊冇小食部嘅？應該有嘅，可能即係慣咗成班小朋友都係喺嗰度買咗跟住先至翻學咁樣。咁係學校係有小食部嘅。因為通常咧，如果學校有小食部，而出邊咧有士多咧，嗰個出邊個士多咧為咗競爭咧，通常係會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啦，或者價錢係平啲啦。即係所以會唔會係因為咁，所以啲小朋友就可能出去揀咗出邊士多嘅鋪嘅嗰啲嘅即係零食咁樣係嘛？咁我諗應該係選擇多啲嘅，絕對一定係選擇多啲。價錢已經真係唔記得啦。咁呢個係第一個地方係去買呢一個零食啊或者小食啦。咁第二咧就最開心嘅係咩咧？就係黐住阿爸行超級市場啦。佢有佢揀，我有我揀。你阿爸叫你揀啊，定係你自己攝手攝腳即係攝？我揀咗攝落去。咁佢咧通常都會話哇，即係可能又買咁多啊，即係總會有少少投訴嘅。咁我就會話俾佢聽，唔係啊，呢啲咧新出㗎，呢個味咧新㗎，嗱，即係你都未食過㗎。咁我哋就買嚟一齊試啦，係嘛？係啦。通常我有一招嘅，通常咧阿爸阿媽咧就問去冇超級市場啊，咁梗係就話唔去㗎啦，係咪？咁通常阿爸阿媽就話，不如咁啦，即係你同我一齊去啦，即係我俾你去揀零食啦。咁好啊，咁就跟住去買超級市場啦。我就好雀躍嘅去超市，即係可能呢個由細到大我都好中意，即係睇呢啲同食物有關嘅嘢，所以基本上咧我就一定會好雀躍。加上咧去超市都話佢有佢揀，就我有我揀。唔係，但係因為以前咧香港咧，你去超級市場買嘢咧。你係即係阿爸阿媽叫你係有原因㗎嘛？因為係幫手拎嘢啊嘛，你冇車啊嘛，香港你即係要行幾個街口，你先至去到超級市場。咁你要買到一抽二掕啦，咁啊梗係要多個人幫手啦，係咪？咁我自己咧通常咧就會喺學校個小食部入邊去買零食嘅。不過正確嚟講咧，就應該唔係我去買，我係黐住我啲同學仔去買。點解咧？因為其實我係即係細個嘅時候冇乜零用錢嘅，咁啊通常黐住啲有錢嘅同學仔，咁啊睇下佢一齊有啲咩可以夾份去買一啲嘅零食咯。咁其實咧可能佢買啲，你又買啲，咁大家即係可以即係買唔同嘅種類，咁啊可以多啲嘢分享啦。嗱，不過講開咧，即係小食部嘅零食咧，你覺得即係以前小食部零食最架勢、最厲害嘅零食係咩咧？如果你問我咧，以前咧可能我有記憶嘅咧就係冬天咧咪拎住嗰支好暖嘅玻璃樽奶咯。OK。嗰個就最經典咯，因為凍啊嘛，咁個個都真係基本上都會走去即係小息嘅時候就會去買嗰支噶啦。係啊，OK。咁我話説咧，我尋日咧我就問一個小朋友，年青人啦咁樣，咁啊問佢通常你依間學校有即係小食部有啲咩嘢食㗎咁樣，咁佢講咗一樣嘢俾我聽，我突然之間打咗一個突。乜原來依家即係加拿大啊，即係溫哥華其中一間中學嗰個嘅小食部入邊係有呢樣嘢食嘅。咖喱魚蛋啊？唔係乜嘢啊？有冇開估下先？係你估下嗰樣嘢係好少響小食部見到嘅，通常你喺餐廳先至會見到嘅。雞髀？唔止，再厲害啲。再厲害啲啊？係啦，餐廳先會有嘅。係啊，餐廳先會有。俾個大啲嘅 tips 你啦。係海鮮嚟嘅。係。哇！好驚喎！突然間，咁你開估啦，不如蝦？唔係生蠔。係啊！佢話俾我聽咧，原來咧即係佢最近學校即係咁啱嗰個即係小食部嗰個老闆咧，見到即係有一粒好靚嘅生蠔，係啦，咁啊入咗一粒翻嚟。係有一部分係愛嚟炸啦，有一部分係生食嘅生蠔啦，咁樣係響小食部入邊化喎。生食都得啊！係哇，好犀利喎！係啊，佢好開心，哇咁開心嘅。不過佢話佢唔係成日有嘅，佢都係第一次喺學校見到有生蠔或者有炸嘅蠔賣啫咁樣。呢個係中學定小學？中學。哇，好犀利喎！溫哥華嘅。哇，係啊，好犀利！我真係估都估唔到，所以我聽到時候，哇，打咗個突，哇，點解哇咁開心嘅？原來依家翻學係啊，哇，真係好犀利啊！係哇，唔知不久嘅將來會唔會有埋呢一個蟹啊？有龍蝦，唔知咩咁樣啲富貴學府啊，真係。星期六有好節目，逢星期六晏晝3點到4點 ，AM 1320華僑之聲，週末至夠分。